嚟整香蕉蛋糕，要2隻雞蛋，一啲吸棘貝，跟住呢個係麵粉嘅灑麵粉器，跟住泡打粉，跟住要一個磅同埋香蕉同埋碗。首先就要打2隻雞蛋，打喺呢度。OK， 跟住要35克嘅糖。係咪壞咗啊佢？跟住加入啱啱35克嘅砂糖，跟住我哋就攪拌，可以用呢一隻或者電動嗰啲都得嘅，要攪拌到好均勻。呢個係電動嗰個插頭嚟嘅，攪拌到起泡都好啲嘅會。好，咁樣都 OK 㗎啦。跟住要落一個牛油，溶咗嘅牛油，跟住呢係要無鹽嘅，記得係要溶咗嘅，加入呢個溶咗嘅牛油。50支，攪拌。攪勻牛油之後，要落2條香蕉，跟住呢壓成泥形，係2條迷你嘅香蕉，即係1條切成一半，或者2條切成一半，即係有4嚿迷你嘅。用叉壓成泥形。我哋揸住啦。搞到咁樣，之後將香蕉蓉加入大碗入面，跟住攪拌，攪到咁樣就得㗎啦。咁樣，跟住要落呢個低筋麵粉140g，泡打粉4g。跟住加入大碗入面，跟住攪勻。依家倒入呢啲紙杯度，錫紙包，倒一半得啦，因為擺落焗爐嗰陣佢會發脹。邊度？入焗爐40分鐘，160熱度。Later.